我真係好鍾意鳳梨石澗，玻璃水，顏色多。2023年8月，我以為約咗朋友去東涌嗰度行街，點知道原來我搞錯咗，點算好呢？既然嚟都嚟咗，見到有一位英俊男士同埋佢嘅朋友預備行街，咁咪要求加入咯。當日超級大水，水又好清，真係玩到盡興。佢哋班人又特別好玩，大家玩到好開心。佢哋有一位好叻嘅攝影師，同我影咗好多靚相，等我留下好美麗嘅回憶。之後我哋去東涌一間酒樓嗰度食海鮮、飲紅酒，盡興。對於鳳梨石澗，我真係念念不忘，深深繫念。後嚟識咗一位新嘅朋友，就請佢再帶我去一次。可惜當日水比較細，水又有青苔，不過都唔影響我哋玩嘅心情，一樣係玩得開心，影好多靚相。頭先嗰個就係鳳梨主瀑，有啲險位，由左邊上嗰時要格外小心。唔忿氣，舊年有同伴草再去，上到去就係海闊天空，我哋合照一張。你哋睇下鳳梨石澗真係好鬼靚㗎！尤其是我至愛嘅深水埗，希望你哋喜歡呢個鳳梨的故事。